係啦，咁樣咧嗱，我哋今日咧就講個 topic 啦，就叫做行得安全至安心啦。咁我就介紹下我先，我就姓葉嘅，就係長者安居資源中心咧嘅職業治療師啦。係啦，咁樣咧，我哋跟住就會分咧3 part 講嘅。咁我哋一開始就會講下即係點樣揀鞋先啦，跟住咧就會講下一啲助行嘅工具啦，跟住再講家居嘅環境應該點樣咧去執啊，或者點樣去設計咁樣嘅。咁開始之前咧，嗱我哋就有個 chat box 噶啦，咁我又問下啲問題先嘅。係啦，咁樣咧，我以前即係上去屋企啦，都會即係聽到啲老友記啦，都有講啊，即係我用個四腳叉或者咧用個拐杖咧，有時都會棘到嘅喎。咁但係即係其實啦，我哋用某啲助行嘅工具咧，會唔會其實會容易啲棘到嘅咧？譬如我用四腳叉趌咗出嚟嘅喎，即係我用嘅時候會唔會容易啲跌親㗎？其實係啦，大家咧就可以喺呢個 A、B、C 3樣咧去揀下嘅。啊，我見到有人答 C 啦，係啦，都俾多幾秒鐘大家啊，其實大家都非常醒目，大部分都係答 C 嘅。係啦，咁其實咧，某啲助行嘅工具咧，我哋又唔會話特別咧去容易跌親嘅，但係咧，其實最主要咧就係啦，我見大部分都答 C 啦，係啦，答案都係 C 嘅。咁樣咧，其實最主要都係視乎我哋咧點樣用嗰件助行嘅工具，同埋其實啊，佢係咪啱你用啦，同埋咧個高度咧係咪都真係啱嗰個老友記咁樣啦。咁咧，其實都有啲研究咧，專係去睇翻啊，有啲長者，譬如喺外國跌親嘅，咁其實咧，佢係點解會跌親咧？其實咧，部分跌倒嘅案例咧，其實喺個研究度睇都係有去反映到啊，可能個長者本身咧就冇乜特別學過咧點樣用嘅，係啦，咁所以咧佢用嘅時候咧，就有啲方法就唔啱啦，或者個高度咧都唔係好正確，咁樣所以咧就變相令到咧佢會容易用嗰樣工具嘅時候先會跌親啊！跟住我又咧問下第二個問題啦，呢個比較大家常用嘅係啦，拐杖遮啦。咁咧通常大家出街咧都會見到好多長者咧都攞住啲拐杖遮㗎啦，即係尤其是而家咧咁多落雨嘅時間。咁但係拐杖遮係咪真係可以代替到呢個拐杖用嘅咧？我見已經開始有答案啦。A 咧就係可以啦，B 就係唔可以啦。係啦，我哋俾咗幾秒鐘大家啊。係啦，冇錯啦。其實咧，大家都非常醒目嘅。咁啊，但係點解唔得咧？我見大部分嘅人咧都有揀，其實都唔可以即係代替拐杖嘅喎。啊，但係其實點解唔得咧？都係有原因嘅。我稍後咧會再講詳細啲。不過而家我都會簡單講一講先。嗱，唔知大家咧即係早幾年有冇去睇過即係消費者委員會，其實都有啲測試嘅，就專係測試啲拐杖同埋拐杖遮。咁其實咧翻嚟個結果就發現咧啊，其實市面上80%以上啦，咁其實接近90%嘅。咁其實嘅拐杖遮咧都係唔符合安全嘅標準嘅。係啦，咁即係其實咧啊，我見到有啲答案係話係啦，個遮可以係個遮係有好處嘅，因為佢咧隨時可以開到，但係咧相對上咧，即係如果你真係要用拐杖遮嘅時候，你又要擔把遮，咁你又變唔翻支拐杖出嚟噶嘛？咁其實如果你要用嘅時候咧，咁反而你用咗變咗把遮嘅功能咧，就更加危險嘅，因為咧笪地應該相對係再濕咗啦。咁同埋拐杖遮咧，好常見就係啊個高度唔啱，即係我之前啦，即係上門去同唔同嘅老友記，即係去睇
個拐杖嘅時候，都發覺啊，拐杖遮都偏高嘅喎，因為其實好多咧，其實長者個高度都唔係話好高啊。咁其實拐杖遮一擔上去，可能個膊頭已經夾得好高，用嘅時候咧用力都係唔好嘅。係啦，咁樣咧簡單嘅兩條題目啦，跟住咧就落正題啦。咁我喺講個助行器具之前咧，都會講咗個鞋先，係啦。咁樣咧，我哋就有個揀鞋嘅要訣啦。咁咧鞋咧都有室內咧同埋室外兩款嘅喎。嗱，咁咧我哋一開始咧就會講咗室內咧家居用嗰個鞋先，係啦，因為咧我哋喺屋企啦着嘅鞋，即係譬如例如拖鞋啦，或者一啲防滑嘅家居鞋咧，其實同喺出外嘅鞋咧都係有啲唔同嘅。嗱，我哋揀防滑拖鞋咧有啲咩特別咧？嗱，你見到咧，其實市面上就有咁多款唔同嘅拖鞋啦，即係你熒幕見到嗰啲啦。咁咧，其實佢哋每個咧，你見個樣又唔同啦，個物料有啲唔同啦，同埋其實個設計上都有啲唔同嘅喎。我哋咧有幾個要點咧就可以望嘅。不過咧，我哋喺睇嗰啲要點之前咧，我就講咗一個我哋最經常見到嘅先。呢個喺香港歷史最悠久嘅拖鞋嚟㗎啦，應該人人都有着過嘅。咁咧嗱，人字拖啦，咁人字拖究竟啱唔啱老人家着咧？其實有，好極快有個答案就係話唔啱嘅，係啦。咁其實即係大家都應該好顯然易見嘅，即係唔啱呢一個答案啦。咁點解唔啱咧？咁其實人字拖嗰個結構咧就有啲特別嘅，你見大部分咧都係好薄啦，同埋好平底嘅。其實咧個底就冇高低嘅分別嘅，即係佢鞋踭又唔會高少少啦。其實一塊好薄嘅膠，然之後咧，如果即係大家仲有記憶，我哋10幾年前去即係睇呢個掌門人咧，最興就係玩呢個飛拖鞋啦。咁其實咧，佢可以飛拖鞋呢個特性就已經講咗，其實佢好容易甩啊。咁所以其實長者本身易甩鞋咧，都會令佢好容易喺屋企啦，容易會有一個跌倒嘅狀況。同埋咧，其實你會發覺人字拖嗰個問題就係佢個穩定性係好差嘅，即係你隻腳着嘅時候咧，好搖晃啦，左右會搖晃不定，咁樣咧就會影響個平衡力啦。所以咧，人字拖就唔係一個理想嘅即係家居拖鞋啦。咁理想嘅究竟有啲乜嘢嘅特點咧？我哋就繼續睇落去。我哋睇之前咧就有段好簡單嘅短片，之前咧就測試過3個唔同款嘅，咁都可以望一望佢哋有啲咩分別先。咁個斜度咧就會不斷即係提高啦，個重量都係一樣嘅。第一款就係去到呢個斜度就已經跣咗落去啦。第3款就有啲特別嘅。發覺咧，其實3款鞋咧，你見咧都可以係好唔同嘅喎，即係其實佢個狀況啦，第一款同第二款個斜度咧都明顯上咧，第二款有防跣過第一款啦，咁第3款係最防滑嘅喎。其實點解咧？因為咧，其實每隻鞋咧
我哋都會有唔同嘅設計嘅。咁其實你去出邊買市面上嘅防滑嘅鞋，你會見到佢哋個鞋底咧就會有唔同嘅紋啦。咁啊，啲坑紋究竟點樣分咧？其實最簡單嘅原則先，就係咧會有啲特別設計嘅坑紋嘅，而且咧佢係會向橫兩邊去伸展，係打橫向嘅。同埋咧，去到最尾個開口咧，就係唔係封翻嘅，即係其實你喺個鞋邊咧都會見到有嗰個紋嘅高低嘅，係啦，咁就係最基本啦。咁但係啦，淨係個防滑嘅坑紋咧，其實都唔係決定一切嘅，係啦，你會見到咧每隻鞋其實個物料咧都有少少唔同嘅，其實做個鞋底嘅物料啦，咁所以咧。其實除咗防滑嘅坑紋之外咧，係啦，其實鞋底嘅物料咧都係一個好影響佢防滑程度嘅一個因素嚟嘅。咁首選啦，就係其實橡膠嘅鞋底咧，咁個防滑程度就相對會較高少少嘅。咁但係即係我點樣知道其實佢實際係啲乜嘢嘅物料咧？咁我哋咧好多時都係會靠咧隻手咧去摸一摸嘅，係啦。咁你發覺佢個鞋底好粗糙同埋好絕嘅，相對上咧個摩擦力咧比較大嘅，嗰個咧個物料就會防跣多少少。咁如果調轉，其實你隻手捉上去好平滑喎，咁其實即係好滑身咧，咁其實個防滑程度咧其實都好直接嘅，你感受到嗰一個咧。個粗糙度啊，同埋防滑咧，就已經其實就係嗰隻物料噶啦。另外咧，就係頭先個坑紋，即係除咗個物料之外啦，坑紋其實就係用喺你入去廁所啦，可能有水嘅地方，其實咧佢就會負責滲水嘅。咁所以係物料粗糙度咧，加埋個防滑嘅坑紋咧，最主要就會決定咗即係成對家居嘅鞋咧嗰個防滑嘅要素啦。嗱，另外咧，你會見到其實我都有好多款鞋嘅喎，即係喺市面上去睇。嗱，譬如啦，咁就呢三款。咁其實咧，除咗之前我講嗰三樣特點啦，其實包鞋踭咧都係其中一個即係喺屋企用嘅防滑鞋啦，一個都幾重要嘅特點嚟嘅，係啦。咁咧，另外就係嗱，你會見咧。其實每對都有做嘅嗰個包住鞋踭嘅部分，咁但係咧，根據每對鞋咧，其實高低都會有唔同，係啦，咁唔一定咧係呢一款咧最好嘅，咁呢一款就包晒去到好高啦個鞋領，咁其他兩個咧其實都有嘅。其實你點樣去分咧，係要根據翻譬如你本身嘅能力啦，或者個長者本身係咪好容易甩嘅？即係其實隻腳個控制能力咧都唔係太好喎。咁可能咧包晒咧，咁就係最安全、最簡單啦。同埋咧，你會留意翻藍色呢款。好多時候咧，我上到去即係睇啲長者，即係睇唔同嘅老友記啦嘅時候，都會發覺佢隻腳咧着完落去咧。其實已經有個印喺度，我唔知大家有冇咁嘅經驗啦。着完之後咧，一除咗一間嘅喺個腳板上面，係啦。咁咧其實因為大部分嘅老人家咧，即係都會有呢個腳腫嘅情況，其實都好普遍啊呢一樣嘢。咁所以咧，第一款呢個鞋咧個，如果本身個腳腫，喺夜晚啦，或者午後嘅時候咧，會比較嚴重嘅咧，其實就唔係太適合啦，因為咧佢就會影響多咗少少咧個血液流動，所以咧你見另外嗰兩款，如果咧本身會容易腳腫嘅，咁咧其實咧可以調校到其實如果隻腳腫啲，咁我就較鬆啲；如果我朝早起身，其實隻腳咧唔係話好腫喎，咁我就可以咧
用個黏貼掹翻實少少，咁咧就會比較好嘅。咁如果冇腳種，咁梗係就冇所謂啦。咁你中意第一款咁就可以照着嘅，因為其實咧佢個底啊物料其實全部啱咧，你就可以照揀噶啦。同埋咧，其實雖然頭先講咗嗰幾樣，咁其實有時買翻去或者你試着嘅時候咧，其實都仲有一樣好緊要嘅，咁呢度冇寫嘅，就係咧你覺得舒服，即係你着完之後咧，你係會再着嘅。因為咧有時即係可能仔仔女女好好嘅，即係買啲好高推薦度啊，即係好評價嘅鞋咧，但係即係翻到去即係阿爸阿媽又唔係好中意着喎，即係擺埋一邊喎，最後又着翻佢原本嗰對咧，咁其實呢樣就唔係太理想嘅，所以最重要咧，其實都係本身咧你係着得舒服，同埋咧你願意着嘅，咁揀到啱為止，而同時咧又有上面嗰幾個防滑啦嘅特點，咁其實上面嗰幾個咧我就會一次過寫晒出嚟嘅。因為咧，就算我哋買咗一啲鞋底有坑紋嘅鞋啦，咁其實用得耐咧，都係會磨蝕嘅。咁所以咧，有個好簡單嘅定期檢查啦，咁就可以俾大家去睇翻，其實我本身着緊嗰對拖鞋，其實有冇已經磨蝕咗啊？或者其實本身個鞋底太薄啦，咁咧磨蝕咗咧，其實佢本身就算幾防線都已經冇咗嗰個作用啦。咁咧鞋底過薄咧，就會令到嗰個穩定性咧就唔係咁夠啦。咁所以咧喺屋企會容易咧話你覺得行得唔穩陣啦，同埋左搖右擺咁樣。咁仲有咧我頭先就講過嗰個鞋咧有機會過鬆或者過窄。咁咧呢三樣你翻到去或者你而家喺屋企咧都可以再攞隻鞋出嚟咧試一試。係啦，如果太鬆啦，容易甩啦，或者窄得滯，其實有個印嘅，咁其實對個血液循環唔好，咁都係唔 OK 嘅。咁上面嗰兩樣咧，太薄啦，就會令到你嗰個穩定度比較差啦，所以平衡力咧就會你覺得行得冇咁穩陣喎，即係點都喺屋企。咁第一樣咧個坑紋咧就更加緊要啦，即係如果你對鞋成日要走入廁所。係啦，會濕滑嘅。咁如果冇一個防滑坑紋咧，咁就好容易咧喺廁所咧可能會跣啊。就算着住對拖鞋度，咁所以呢三樣咧其實定期都要檢查嘅。一磨蝕咗咧就唔好即係諗住可能嘥錢買個對啊，因為其實個健康就緊要啲嘅。係啦，咁咧好多時候都會有問嘅一個問題啦，即係講完個家居鞋啦，咁就會問咁你有冇啲介紹嘅咧，或者建議啦？其實咧同頭先我講嘅一樣嘅，每個人咧需要嘅嘢都係唔同嘅，咁所以咧就冇話好特別邊一對咧一定係最好嘅。咁所以咧每次最緊要係去試過啦隻鞋，咁有晒之前嗰幾個防滑嘅坑紋啦，個鞋底嘅物料粗糙啦，同埋咧你覺得都包到個腳踭嘅部分唔會甩爛個老友記嘅鞋。咁咧就已經 OK 㗎啦，同埋咧佢着完之後係舒服嘅，佢會肯繼續着嘅，咁就 OK 啦。咁咧呢啲就係屋企嘅鞋嘅一啲要點啦。出街咧就有少少唔同，因為出街嘅鞋咧就會偏向複雜多少少嘅個構造。好，有兩隻鞋嘅，咁咧高踭鞋咧就好簡單，都唔使問噶啦，大家都一定答唔啱噶啦，因為咁咧高踭鞋咧，其實我講咗呢邊呢一個點解唔 OK 先？即係就算大家都知其實一定唔好噶啦，都唔健康噶啦，即係着個高踭鞋着得耐，因為咧其實最主要嘅原因咧係我哋嘅前掌咧受個壓力會好大啊，即係如果我哋着高踭鞋咧。個壓力就去咗呢度啦。咁其實咧年紀大咗咧，可能會有啲長者都知啦，會有呢個拇指內反嘅情況啦，咁就會搭指。咁就係因為咧，其實後生啦，或者即係長年累月着呢一類高踭鞋咧，就會好容易出現嘅。即係去到唔係後生嘅時候好容易出現啊，係去到即係慢慢年紀
去到可能年紀大越嚟越大咧，就會個結構開始出現更多嘅變化。咁咧，另外啦，皮鞋啊，其實皮鞋咧就唔係對對都一定 OK 嘅，即係呢個男士。咁一陣就會再講啊，其實有邊啲皮鞋咧，其實都係 OK 嘅，邊啲咧就唔係太 OK 啦。咁因為皮鞋咧唔係隻隻咧，其實個坑紋咧都做得好好嘅。咁有啲非常靚嘅皮鞋咧，其實你見好滑身嘅，即係個鞋底。好嗱，我哋去下一部分就係講揀鞋啦。啊，揀鞋咧其實就好複雜嘅，你見隻鞋。咁咧，我哋就唔特別咧講啲勁複雜嘅嘢嘅。嗱，最主要咧隻鞋咧其實分好多個部分。咁我簡單講咧三個部分嘅啫。鞋嘅後方嘅部分啦，如果你屋企有隻鞋咧，你可以攞出嚟去摸一摸，你會發覺咧，尤其是長者嘅鞋咧，會特別做得硬身啲嘅。呢一個位啊，開個 point 呢一個位，你見咧，其實鞋最主力咧，食力同埋最硬嘅部分咧，係鞋踭以上呢一個部分嚟嘅。咁其實咧，呢一個部分咧，就係第一句嗰個啦，即係做得寬闊啦、挺身啦，咁其實就可以穩定住你嗰個腳踭，等佢咧唔好左搖右擺。咁所以咧，鞋踭個位如果太鬆啦，同埋好冧身咧，係唔係咁適合嘅？例如咧，可能大家會諗啊，我着腳痛走去着跑鞋咯，咁我就都幾舒服啦。咁但係跑鞋有分好多種嘅，你見咧有啲後生仔着嘅跑鞋咧係成對咧打上都係軟腍腍嘅，着上去好包腳嘅。咁嗰啲其實唔啱咧長者着嘅，其實都唔係太適合，因為咧佢係其實嗰啲跑鞋就真係俾人跑步去增加表現用嘅，咁咧就穩定性會相對降低嘅，因為其實佢個目標係令人跑得快啲，穩定性高咧其實跑得慢咗嘅會變相。咁所以咧揀鞋嘅時候個鞋踭咧你可以揀一啲咧個鞋踭位咧比較挺身啦，同埋硬淨嘅，你就唔會好冧。呢一啲位撳落去咧，撳得到落去嘅，係啦。通常佢都有塊嘢咧，你見咁樣嘅鞋子就會包踭咧，包得好硬身。另外就係個鞋領呢個位啦，即係鞋領會突出嚟少少啦。咁咧稍高少少咧，其實就可以提高到咧本身長者個穩定度。因為咧，其實我哋包踭包得穩咧，其實本身長者個平衡力就會提升多少少嘅。因為本身咧年紀大咗啦，平衡力會慢慢弱啊。咁咧個鞋踭嗰個部分咧穩定咗，就可以減少左右你行落去左右搖擺嘅情況。咁所以相對上咧個平衡力就會上提升啲嘅。啊，另外就係鞋踭呢度啦，同埋去到下邊呢一塊，你會發覺咧鞋咧有分後邊個踭嘅鞋墊咧，通常會硬身過前面嘅。因為咧呢一個位咧係我哋最食力嗰個部分，同埋咧係最需要平衡嘅一個位嚟嘅。咁所以咧，成個鞋嘅後方嘅部分都會做得比較硬身啲，同埋食力多少少嘅。咁頭先都有講啦，即係皮鞋就唔係對對都 OK 噶嘛。咁其實有邊啲皮鞋咧就其實都唔係咁好嘅咧。係啦，你就睇翻個底啦，你發覺咧。你去買鞋嘅時候，有啲好靚嘅皮鞋咧，個鞋底咧其實就係咁樣嘅，冇紋啦，好滑嘅。咁同埋咧，有時會用木去做，所以行落地咧成日都有咔咔聲咁樣啦。咁其實嗰類咧年紀慢慢大咧就絕對唔建議着噶啦，因為其實佢好容易跣啊，個防滑程度比較低。咁咧，另外你見左手邊咧？就有寫啦，我頭先喺屋企嗰個鞋咧，咪講有特別嘅防滑坑紋嘅，你見就好唔同嘅。出街嘅鞋咧，佢做嘅特性就更加多嘅，咁所以咧會有好多打橫啦，向兩邊伸啦，同埋咧出邊個開口咧都係唔會話
一嘢斬晒落去，即係見唔到個蝦紋嘅打橫望嘅時候，係啦。另外咧鞋底啦，咁咧個物料就係咧要軟硬適中啦，咁所以咧都係要去試嘅，最好就雖然咧而家呢個網上嘅買鞋咧就非常好好嘅風氣啦，但係咧其實如果老友記咧買鞋嘅話咧，都真係咧去間鋪頭咧試一試咧係會比較好嘅，因為可能個鞋入邊又太窄啦，每對鞋嗰個設計又有啲唔同啦，係啦，所以上網買咧就可能唔係好啱你個腳型嘅，係啦。咁同呢度講嘅一樣啦，鞋底咧有個蝦紋啦，摸落去咧好粗糙嘅，同頭先一樣都係鞋手嘅。咁咧個防滑嘅程度相對會高少少啊。鞋面就簡單啲嗱，你會見到咧，我哋出街嘅鞋同喺屋企就唔同，冚住晒嘅，大部分都，因為其實都要保護翻呢個腳面，同埋咧大部分咧都會用魔術貼同埋拉鏈會比較好嘅原因咧，其實係我頭先講嗰樣啦，就係隻腳有機會腫嗰個問題，因為其實咧。容易腳腫咧，你又冇理由即係我腳唔腫啊，着呢隻鞋，腳腫啊，着大一個碼咁樣噶嘛。咁所以咧，其實魔術貼就會變相咧，可以幫到手。你腫啲嘅時候就鬆少少，啊，我隻腳冇咁腫喎，好 fit 喎，即係嗰日個狀況，咁咧我就可以拉近少少啦。啊，咁所以咧，啊，另外講埋個重量先。咁咧鞋呢個就最基本㗎啦。我哋買鞋咧就用輕便為主啦，尤其是就長者。咁啲鞋比較重啦，你會發覺行得耐咧會易攰少少啊。咁所以咧輕身為主就最緊要啦。頭先有講到試鞋嘅，咁咧試鞋都有時間嘅喎。其實啊，試鞋嘅時間咧最好咧買鞋就唔好朝早去買啦，因為咧我哋即係大家都會發覺啊，朝早咧其實隻腳咧就最瘦，同埋咧最 fit 嘅。咁咧同晏晝啦，或者到夜晚嘅時間咧，其實個 size 明顯會唔同嘅喎。如果你調轉啊，好早晨早流流，可能11、12點就去揀鞋嘅，啊買到翻去點解着完一日會唔係好啱啊？有啲逼嘅咧，其實就係因為咧個隻腳咧會容易腳腫啊，喺活動咗過後之後，呢個係一個好普遍嘅問題嚟嘅。不過就會有分啊，有啲人腫多少少啦，有啲人就冇咁腫。咁所以咧，其實即係如果建議揀鞋嘅時間咧，就會係晏晝啦，到夜晚嘅時候就會最好嘅。試着嘅時候啦，呢個就大部分人都知，就會留翻一隻手指位嘅闊度咧，都係一個最基本，即係大部分人都會用嘅方法，都係啱嘅。咁你留翻一隻手指位嘅闊度啦，咁就唔會太頂腳趾，因為其實如果咧你隻腳趾太頂咧，變相你就會咪起隻腳趾行。咁其實咧就對你前面咧個腳趾長年累月又造成一啲負擔啦。另外咧，亦都會去影響咗你個平衡嘅，因為其實咪起咧，其實你平衡就會相對弱咗啦，個腳法。好，咁咧頭先就係我講我哋分幾部分啦。第一部分嘅揀鞋咧，就頭先講嗰一大部分咧就完成啦。跟住我哋就進入去咧呢一個啊點揀咧我哋嘅助行器具啦。其實就有好多款嘅，我哋市面上。係，我都要再講一講，即係我哋咧嗱，我就會講點樣去揀啦。咁但係其實實際咧，每個人嗰個狀況咧都真係好唔同嘅。咁其實咧唔可以用一個好大嘅原則去包晒咧所有嘅人。咁所以咧，實際我都會建議咧，其實真係去揾物理治療師啦，或者職業治療師咧評估咗，再建議究竟你適合邊一樣。係啦，同埋咧有個相對嘅訓練啦，咁就會最好啦。因為頭先都有講咧，其實嗰個訓練咧係重要嘅。如果唔係咧，有機會會造成容易跌親嗰個狀況啊，點住。同埋咧，其實我哋平日其實我哋啦，去長者嚟到，其實點樣去睇？其實
應該要用拐杖啊，定係個四腳叉啊，定係個助行架咧？因為咧比較複雜嗰個位就係首先要分咧本身佢有啲咩嘅病徵，同埋咧佢有啲咩疾病。即係今次你即係跌親嘅時候，其實係因為啲咩嘅問題跌親啦？咁本身你有啲咩嘅症狀去影響咗啦？再去諗而家你個能力上使用到邊一類嘅助行器具啦？再去睇翻咧其實屋企用唔用到？咁所以咧，跟住我就會介紹翻咧唔同嘅助行工具先。咁喺介紹助行器具之前，即係都會再講點解即係要用咧？因為好多時候上到去其實都可能有一部分嘅老友記覺得我 OK 啦，喺屋企扶住個櫃又行到，即係屋企出去慢慢行扶下扶下咁樣都可以落到去公園行唔使揸啦。咁其實點解需要用助行器具咧？其實好多原因嘅。咁咧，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咧減低跌親嘅機會啦，因為佢就會增加咗咧我哋去支撐嘅面積。另外咧就係可能平衡力比較差嘅，咁就可以彌補翻咧你平衡力上面嘅不足啦。同埋咧有個最直接嘅原因就係我嗰日腳痛、膝頭波痛，咁咧行就用唔到力嘅喎嗰邊，咁我哋就好直接地就會用個助行器具去彌補翻咧你痛嗰邊嘅腳嘅受力㗎啦。同埋咧，其實都好經常嘅，即係呢個都係個好經常咧，大家都會用嘅原因，就可能揸支拐杖就係俾人睇嘅啫。即係有時因為就驚咧，有啲小朋友或者咧有人會成日喺街度衝嚟衝去，會撞親喎。咁樣咧，所以咧其實預防俾人撞親咧，都係一個其實都幾有用嘅，即係揸住支拐杖預防俾人撞親。咁同埋咧就可以增加到本身你嘅信心啦，同埋就可以用咗個助行器具嘅時候，本身落街可能兜一個圈咧就攰㗎啦。咁但係可能揸咗個拐杖啦，咁就可以再兜多2-3個圈咧先至攰。咁所以咧，其實用個助行器具咧，都可以增加到本身咧你個活動嘅耐力嘅。係啦，咁我哋邊個咧需要用啲助行器具咧？咁其實咧就冇好特別嘅人士嘅。第一類咧就一定要用就係咧其實咧跌過或者評估員咧覺得有跌倒風險嘅長者啦，咁咧其實都好建議咧會使用呢個助行器具嘅，係啦。因為咧有跌親過或者其實冇跌親過，不過咧有個治療師上嚟，即係評估員覺得我都有機會跌親過喎，咁樣咧其實用個拐杖咧或者用其他助行器具就防止將來咧有機會跌親啫。另外就係咧明顯地你覺得其實個平衡力咧比較弱啦，咁咧都係需要使用嘅。好，香港咧最常見嘅基本都喺晒度㗎啦，即係你出街會見到呢4樣最正式嘅助行器具啦，我就會叫。咁咧，仲有最側邊呢2樣都係極其常見嘅，即係除咗另外呢4樣正式嘅助行器具之外，咁咧但係即係呢2樣咧，我一陣就會講點解唔係太好啦。對比個拐杖嘅使用，即係呢2樣咧係好多時候長者都會用嚟代替個拐杖啦，因為咧把遮咧有太陽曬又可以開，落雨又可以擔咁樣，好方便啊嘛。行山杖咧就望落去都好似個拐杖嘅功能，咁所以咧2樣都好多人用嘅，真係。好，咁所以第一 part 咧就講咗呢個拐杖先啦。其實咧市面上就有極其多款嘅拐杖嘅，你見到咧，淨係呢一度就係嗰陣時消費者委員會咧去測試咧，都已經有成30款㗎啦。但有接得啦，有唔接得嘅款式咧，由呢個非常靚嘅花紋，同埋咧呢個
非常唔靚嘅不鏽鋼色咧都齊晒嘅。係啦，咁咧咁點揀啊？即係去到咁多，咁我哋睇埋咧個簡單嘅片咧，去講下啊。其實咧嗰陣時消費者委員會做嘅測試係啲乜嘢嚟嘅先？即係其實佢憑啲咩話佢唔安全咧？佢測試唔 OK 嗰啲。年紀大、機器壞，有唔少長者咧都係需要用拐杖㗎。咁其實而家喺坊間咧，有好多長者都中意用又有拐杖功能，亦都可以做遮嘅拐杖傘。消委會測試咗市面上30款拐杖同埋10款嘅拐杖遮，發現近1/3嘅拐杖同埋80%嘅拐杖遮咧都有支撐力不足嘅問題。佢哋承重之後變形嘅幅度咧，更加超出咗標準嘅上限。其中4款拐杖遮更係永久變形，唔單止影響支撐嘅效果啊，仲可能令到用者失去重心跌倒㗎。咁咧，我跳翻去前面再俾大家望。其實最主要咧，佢呢個係其中一個咧拐杖去好經常嘅測試嚟嘅，因為你見咧有時買拐杖咧，佢過咗嗰啲乜歐盟嘅認證啊，乜嘢 ISO 嗰啲咧，其實做緊啲乜嘢嘅咧？其中一個咧就係真係喺上面壓落去咧，個拐杖承受到幾多嘅力啦，係啦，咁樣咧係有一定嘅，我唔記得咗係200幾 kilo 嘅，係啦，咁嘅測試200幾 kilo 定係300咁樣啦，咁但係咧個重點就係咧，其實拐杖遮咧真係唔單止影響支係會有80%咧都係唔 OK 嘅，咁所以點解咧就話啊拐杖遮成日我哋都唔係好建議啦。嗱，我哋睇翻拐杖有啲咩咧？我哋揀嘅時候要留意啦。咁本身每支拐杖咧，其實大概唔係分擔到好多嘅啫。其實你如果諗住啊用支拐杖咧好食力嘅，咁其實咧就唔食力就唔應該用拐杖嘅，因為咧拐杖咧其實佢大致上都係分擔到你下肢承受。咁其實兩隻腳就每隻腳理論上就食50%身體嘅力啦。咁咧，拐杖其實大概係食到1至2成嘅啫，即係其實佢負擔嘅重量。咁所以最主要其實佢就唔係咧用嚟咧負重嘅，佢係用嚟幫你手咧提升個平衡力嘅，因為多咗一點嘅支撐咧，其實整體個平衡力就會相對提升咗。嗱，另外咧，最主要注意嘅就係拐杖個把手啦、個柄啦，用啲乜嘢去做咧？咁其實咧揀嘅時候就揀一啲其實都硬淨嘅，硬淨得嚟咧，其實係可以有防滑嘅功能嘅。係啦，即係你揸落去會唔會容易跣手咧？即係濕嘅時候，同埋咧，其實通常首選我哋都係揀咗 T 型先嘅。係啦，因為其實你見咧，拐杖會有可能一個士的圓形啦、T 型啦，同埋其他嘅形狀。咁 T 型咧就係一個最好嘅形狀啦，就係最啱個手型嘅。咁其實咧食力多少少，因為就唔係拐杖本身咧嘅功能，咁所以咧 T 型唔係最食力嘅。不過咧佢拐杖本身就係用嚟咧，其實提升個平衡力。咁所以咧 T 型就係首選啦。另外咧就係拐杖可以有個手帶就最好啦。因為咧你會發覺成支拐杖係冇嘢咧可以動到喺度嘅。我拎出街嘅時候好容易跌咗佢啦，又或者咧我行下甩手嘅時候又好容易揈咗支拐杖出去啦。咁所以咧有手帶穿住佢先咧就會比較好啊。咁同埋咧拐杖本身個物料咧，其實你見最輕身啦，而家就會係通常我都會建議係鋁合金同埋碳纖啦。咁其實一分錢一分貨，咁碳纖咧就會係最貴嘅，咁大概貴鋁合金2倍以上㗎。其實嗰個價錢，但係咧佢輕都輕一半嘅。咁所以咧拐杖咧唔建議咧要用一啲咧好重好墜手嘅，因為你發覺用得耐會攰啦，係啦，同埋咧其實你揸出去咧
變相太重嘅拐杖影響咗你個活動耐力。咁咧碳纖咧屬於一啲輕身同埋硬淨嘅物料。咁其實咧較輕身咧就會好少少，不過相對咧個價錢咧就會即係都高少少嘅，即係碳纖就。另外啦，即係除咗佢個杖身嘅物料啦，同埋個把手咧，有啲咩注意嘅地方咧？係啦，就係個拐杖嘅高度啦。咁其實咧，你會發覺兩隻即係可以較係啦接得嘅同埋唔接得嘅拐杖咧，其實都較得高度嘅。但係咧，其實唔接得嘅拐杖咧，較嘅高度係會偏少少少嘅，因為佢要符合佢接嗰個功能。咁所以咧買嘅時候就要睇下，其實接得嘅拐杖係咪真係適合你個高度先，即係較完之後。另外咧就係個底部嘅膠啦。咁其實底部嘅膠咧就要好夠厚啦。其實嗰個厚咧係講緊個闊度，係啦，呢嚿膠嗰個闊度夠唔夠闊，同埋佢入邊個坑紋咧夠唔夠深。其實就係呢兩樣，就係去睇個防滑膠究竟好唔好。另外就係摩擦力高唔高咧，咁你攞支拐杖棟落地下咧就會知道嘅。呢個就每支拐杖咧都係摩擦力高唔高，要真係棟落到地下捽一捽，咁你先會知嘅。嗱，咁嗰時咧消委會就即係總結咗10樣個問題啦，咁咧就會即係10樣個拐杖你可以自己檢查嘅問題啦。咁但係我就再揀4樣就最簡單嘅，因為咧其實有好多咧都你就咁望係檢查唔到嘅，有啲可能要拆開你先知嘅。咁第一樣啦，就係嗰個你去試支拐杖嘅時候啊，會唔會咧？其實太短，你隻手咧其實揸住嘅時候有啲位咧都唔夠揸嘅。咁或者太長，其實你嘅手好細隻嘅啫，揸落去咧啊都唔知揸前定揸後好。咁咧兩樣都係有問題嘅，因為就要揀一個適合自己嘅拐杖啊嘛。第二咧就係每段膠嘅高度咧，有啲拐杖就會 set 得好闊啊，咁所以咧揾唔到一個適合你嘅高度去調校啦。咁調校高度一陣間我會講嘅，係啦。咁完咗呢幾個部分咧，我會講啊，其實點樣去校一個啱自己嘅高度咧？個拐杖同埋啲助行架啊。另外呢個就係我頭先講嗰個厚度啦。個厚度嘅問題咧就係呢一個闊度。咁咧你會發覺我之前講行山杖嗰樣嘢就係呢一個嘅問題啦。行山杖通常呢個厚度都會唔多嘅，因為其實行山杖咧佢唔係要求個穩定性高，其實佢係用嚟行即係插落啲泥路啦，係啦，就唔係行平路用嘅。咁所以咧功能上係有唔同，咁所以佢嘅厚度會做得唔夠拐杖嗰啲咁闊嘅。最後就係你可以睇埋個坑紋啦。咁太淺都係因為太淺咧，你就好快會即係磨蝕啊。咁其實呢樣都唔係太好嘅。咁所以深淺咧都係其中一個好簡單，呢4樣可以去睇到嘅拐杖嘅問題啦。咁你檢查完咧，我覺得 OK，咁就可以買嗰支拐杖。嗱，咁除咗拐杖之外咧，成日都會見到嘅就係4腳叉啦。咁呢個就係我頭先有話咧好多長者都會覺得好容易棘親喎，因為佢趌咗出嚟啦，呢啲位係啦。咁嗱，4腳叉咧最主要其實係承受多好多咧下肢嘅重量嘅，咁就承受3至4成啦。大致上咧，佢要留意嘅地方同拐杖係大部分一樣嘅，個把手啦、個物料啦，同埋隻腳嗰個膠質咧，都係同拐杖一樣㗎啦。要睇嘅嘢，唯一有一樣唔同就係咧，你見到咁多款嘅4腳叉咧，有一啲係分左右嘅，有一啲咧係唔分左右嘅。咁呢個就係咧，好成日上到去發覺話容易棘親喎。其實點解容易棘親咧？因為個左右邊就唔同，即係應該用右邊就擺最左邊，咁所以咧就會趌咗出嚟，趌多咗。咁呢樣咧就要留意翻，即係如果要分左右邊咧，其實可以校得嘅。咁你見平啲嗰一邊就係你自己身體嗰一邊，咁咧趌出去嘅咧就向外嘅，平啲咧嗰邊咧就向內嘅，永遠都係咁樣噶啦。如果有分左右嘅，
石腳叉。咁但係有啲冇分左右嘅咧，咁就冇特別㗎啦。呢啲咧就淨係較高低嘅啫。另外有一樣咧就係、可能咧有時即係翻屋企要行樓梯，咁用四腳叉咧，有啲四腳叉咧其實就上唔到樓梯嘅，但係嗰個闊度就大到上唔到樓梯嘅。咁所以買嘅時候咧，揀嘅時候就要留意啦，要揀一啲咧啱你嗰個樓梯闊度嘅四腳叉。如果唔係翻到去咧，其實你都擺唔落嘅個樓梯，咁你就要拎起個叉扶住個扶手，咁就仲危險啦。即係上到去，即係翻屋企上落嘅時候。嗱，頭先有講啦，即係會教埋即係點樣教個拐杖啦。其實就好簡單嘅。咁咧，我哋垂低隻手，你會見咧拐杖嗰個柄，即係我哋揸嗰個手柄，去到咧我哋個手腕係啦，手腕嘅呢個位置係因為我哋手腕打橫啊嘛，係我哋手腕嘅呢個位置垂低隻手嘅時候，跟住就對齊咧拐杖個手柄。大致上咧，呢個係一個最簡單咧去教個拐杖啦、四腳叉啦、個助行架嘅高度咧嘅一個基本原則嚟嘅。咁你垂低隻手，手腕個部分咧就同個手把咧成一直線水平嘅，咁就係最理想啦。咁其實教完之後會點咧？就係大概你用嘅時候，個手踭咧會彎咗大概20度至30度，咁就 OK 啦。咁如果太高咧，你就會發覺個膊頭縮咗上去喎，用嘅時候自己唔覺嘅。不過咧，即係可能隔離嘅朋友啦，或者屋企人就會見到，其實你個膊頭就縮咗上去。太短咧，就會變咗越嚟越駝背嘅情況出現啦。呢個都常見，即係個拐杖太短，然之後你烏低身就個拐杖。咁咧長年累月咧，其實條脊骨咧係會有駝背嘅情況出現嘅。最後個款式就係助行架啦。咁助行架有4款嘅，呢個就係咁咧，有固定啦。咁呢個好少見㗎啦，其實都可以唔使理㗎啦，因為冇乜人喺香港會用固定嘅。咁咧接合式啦，同埋一個 R 型啦，同埋有碌嘅助行架。其實咧佢哋有啲咩特別咧？就係固定咧有個都有佢嘅好處嘅，因為固定咧有啲好超窄嘅款式咧，可以喺屋企用到嘅。咁但係個問題咧，佢即係好難收，你接唔到，要揾個位咧擺喺度壓住咗。咁咧接嘅助行架咧，其實佢容易收啦，但係變相咧，其實要留意一樣嘢就係好多時候開合嗰個問題，即係有啲人有啲長者又未必聽到個咔一聲啦，未開晒就用啦，咁變咗用下佢接埋咗嘅個架會係啦。咁呢一樣咧就需要注意多少少嘅，就係接合式嘅助行架，就係佢開咗未呢一個，即係個咔一聲咧，究竟實未啦，開晒未？助行架咧就再多少少支撐咧，就係用晒2隻手去做支撐嘅。咁其實適合啲咩嘅情況咧？咁其實好多時候都係隻腳兩邊嘅下肢，即係2隻腳嘅力咧都比較弱啊，就唔係淨係單單一邊左腳或者右腳比較弱，同埋咧平衡力都係相對比較弱咧。咁其實都適合咧去用助行架嘅。咁其實咧一般啦，點解會有 R 型嘅出現咧？你就會發覺，因為平時助行架咧冇呢個部分咧，其實你扶上面呢一個手柄位咧係唔受力嘅，可能成個架會俾你拉咗去後邊添嘅。咁所以咧 R 型嘅助行架咧，其實就適合你起身嘅時候先扶咗下邊呢個手柄，再扶埋咧上面高啲個手柄，慢慢咧級一級咁樣起身。呢個就係最主要 R 型助行架咧嗰個特點嚟嘅。有碌
咁其實咧有轆嘅助行架咧，你會發覺行得快過咧冇轆嘅，因為冇轆嘅咧你擺咗去前面先至行兩步。咁有轆唔係咁推，一路推一路行，咁其實普遍會快啲嘅。咁同埋咧有個好處就係你唔使遞高，係啦，因為好多時候咧覺得個助行架好重啦，會遞高咗啦，咁遞高咧又越嚟越攰喎。咁咧所以咧呢個助行架咧係適合整體手腳其實咧個力都唔係話太好咧嘅長者用嘅。有轆嘅助行架咧，又分兩個嘅，咁有自由轉動啦，同埋淨係得前面嘅款式，即係淨係可以向前。呢個咧就360度可以轉嘅。咁咧360度可以轉嘅咧，望落去好好，咁但係咧其實有一個缺點就係咧唔適合咧啲協調比較弱，即係我哋上身同下身協調好差嘅，你就會發覺咧拎住我360度轉嘅助行架咧，好似仲行得差咗咁嘅。係啦，呢一個係唯一一樣咧，就要注意嘅地方。Otherwise，其實360度可以轉嘅助行架咧，其實你會發覺係容易啲使用。助行架都有佢嘅限制嘅，你會發覺咧，助行架上唔到樓梯啦，行斜路咧都十分之吃力嘅，唔係話完全唔得。咁咧，所以其實最主要平路使用咧就最好嘅。嗱，同頭先講嘅一樣，助行架咧，其實個高度咧調校都係一樣，手腕同個手柄咧成一直線咧，大致上咧都係 OK 嘅啦。就同嗰個拐杖啦同埋四腳叉咧，其實差唔多嘅個原則。咁就大概咧個手踭咧會成到20度咁樣使用。嗱，呢個就簡單去總結翻啦，佢4樣助行架嘅特色啦，係啦。咁每個助行架都有唔同嘅特點嘅，要容易收納啦，比上肢較弱嘅就咧，淨係有轆嗰個咧就會比上肢較弱嘅長者用嘅。咁如果上肢同埋平衡力都弱咧，其實有轆咧係相對真係容易少少俾佢哋用嘅。但係嗰個問題咧就係即係協調咧，身體及手腳協調比較弱咧，又要用翻普通嘅助行架咧，先至會安全少少㗎啦。好嗱，點樣揀係啦？每一樣咁其實就有個好簡單嘅表嘅，你哋會見到啦。拐杖就係個平衡力最叻嘅，上肢咧即係手臂嘅力咧都係最強嘅，佢咧承受嘅重量就比較少。咁咧去到最弱少少啦，我個平衡力差咗啲啦，咁咧要食力多少少喎，咁就應該用個四腳叉啦。咁咧個平衡力就再渣多少少。食力咧又要食好多嘅，咁咧呢兩款咧就係最啱長者用啦。呢個咧，呢個就唔講啦，因為時間關係直接講。咁咧你會見到啦，助行車嘅就會有，咁助行車咧就唔會喺屋企用㗎啦，基本上咧會出街用嘅啫，所以我唔特別喺頭先去介紹嘅。咁其實咧最主要咧助行車咧係適合咧。反而係適合咧平衡力冇咁弱嘅長者嘅，因為你見佢有4個轆啊。其實如果平衡力差咧，你去控制佢喐嘅時候咧，反而係好危險啊，因為佢4個轆咧會同時轉動同埋唔同嘅方向。咁同個助行架一樣啦，佢上落斜同埋梯級咧都會係其實應付唔係好應付到嘅上落斜同埋梯級，咁所以用嘅時候都係盡量喺平路使用。係啦，我哋咧定期檢查，其實就要做啲乜嘢咧？其實好簡單嘅啫，最主要就係個膠。你見到咧，佢嗰個底部嘅膠質咧，其實每次都要 check 翻係咪磨蝕咗。如果磨蝕咗咧，喺出邊買就可以換得翻㗎啦。其實咧，好多嘅復康店都有㗎啦。咁另外就係個手柄啦，個手柄咧究竟會唔會已經磨損咗咧？咁或者爛咧？咁咧都係一個危險嘅狀況嚟嘅。咁另外咧就係個助行架，特別就要去檢查下咧，其實佢開合
係咪正常？因為咧我都會見過一啲助行架咧，其實打開咧係卡唔到啊，已經咧卡唔住，咁就要換過第二個助行架㗎啦。呢個咧純粹係一個好簡單嘅介紹，就係咧如果我哋個拐杖啦係擺唔到㗎嘛喺台嗰度，咁就可以加個咧手杖固定器咧，咁你就可以插住落個拐杖度，咁咧就可以好簡單咧擺喺張台上面，咁你就唔會咧攞住支拐杖去飲茶啦，或者去第二度都唔知應該放喺邊度好，又成日跌落地咁樣，咁咧純粹係好多嘅航空公司都有嘅。呢個咧其實頭先講咗啦，嗰個助行架咧起身用 R 型嘅助行架咧，就會可以容易少少咧，俾你一隻手撐住，一隻手企翻起身啦。咁咧本身個助行架同埋其他咧個高度咧就未必咧太適合咧，因為拐杖啦、四腳叉啦同埋助行架較個高度嘅時候咧，其實係適合你行嘅時候用。咁所以咧，你坐喺度起身，可能相對扶嘅時候咧，會覺得佢比較高，係啦。咁最好咧，其實就係扶住張凳借力，然之後撳住個拐杖咧，係啦，一隻手撐住個拐杖，一隻手撳住張凳咧，就會比較合適嘅。呢個頭先就講咗啦，助行架如果咧，即係喺醫院或者其他嘅狀況咧，治療師去同你講都啱用助行架，但係其實你屋企咧要上落樓梯咧，咁可能要同佢再傾翻會唔會其他合適嘅方法，係啦。咁因為助行架上唔到樓梯咧，就會造成一個比較大嘅困難啊。呢個就係頭先講啦，我哋一隻手扶住個凳，一隻手咧扶住個助行架，起身同埋坐低嘅正確方法啦。去到咧簡單嘅屋企環境設計啦，咁咧就係個盡量咧唔好用門檻同埋木板，因為其實如果你用個拐杖啦，同埋個四腳叉入去咧，好容易會棘到啊。咁同埋咧太窄身咧嘅鐵閘咧，你要打橫去加埋你本身個叉同埋個拐杖用咧，係好困難啊！入到去嘅時候你冇嘢扶啦，又要打橫好似隻蟹咁樣行咧，係好容易會造成意外嘅呢啲狀況。同埋咧就係呢個雜物嘅問題啦。點解成日都話啲電線要擺好啦，啲雜物要擺好啦？就係咧，你想象一下，即係攞住支拐杖行叉咗落去呢度，啲電線堆嗰度就會咧個拐杖就攝咗喺入邊，你個人咧就棘親㗎啦，就俾支拐杖棘親咧，好多時候都係一個咁嘅狀況嘅。咁咧係有啲再嚴重啲嘅狀況，我俾你睇下。有次咧，我上去屋企去家訪就會見到個狀況係咁樣嘅，啲雜物咧喺兩邊啦。其實你用乜嘢嘅助行器具咧，其實都唔啱㗎啦，因為咧佢根本就窄到咧，你所有嘢咧都冇地方去放。咁所以咧，其實你要買嗰類助行器具之前，要望翻其實你屋企個環境啱唔啱先。係啦，咁譬如你個助行架，其實根本你冇咁闊嘅，但係你又用個助行架喎，咁咧。呢個時間咧，其實你買到翻屋企咧，其實都唔會用嘅，係啦。同埋即係屋企嘅防滑啦，其實就屋企嘅防滑咧，其實就可以用啲防滑條。如果入到去個浴室嗰度咧，就可以用啲防滑條啦，或者防滑磚啦，咁咧就可以除咗個防滑嘅鞋同埋個助行器具之外咧，都可以增加屋企個安全嘅。呢個都係啦，即係如果真係要教咧，個高度咧，都係揾翻治療師咧去問翻就最好啦。